多謝大家收睇養生修談嘅道教武術。今次我係為大家介紹嘅係太極劍。呢個太極劍呢，就係簡化太極劍32式。呢套劍呢，係喺國家政府將太極拳簡化為簡化太極拳24式嘅同時呢，修訂出嚟嘅。咁呢套太極劍呢，係屬於楊家嘅太極劍嘅劍種。咁但係咧，呢個楊家太極劍亦都係出自於陳家太極劍嘅。咁所以咧，基本上咧，呢套簡化32式嘅太極劍咧，就係源自於陳家嘅太極劍嘅。咁呢一套劍全部咧就有32式。咁我哋咧就將呢套劍就分上下兩部分嚟到去表達出嚟。上部分咧就比較簡單容易做一啲。咁佢個影子咧有簡化太極拳嘅影子嘅。咁下部分咧就多咗少少嘅發勁嘅動作。原本咧發勁動作喺簡化太極劍咧就係唔出現嘅，但係咧喺我認為咧，因為太極劍咧簡化太極劍係源自於陳家嘅太極劍，佢係有發勁嘅，所以咧我喺下部分咧嗰個演繹嘅方法咧就會加咗少少嘅發勁嘅動作嘅。咁原則上咧，發勁嘅動作咧都係可以喺32式裏邊任何一個動作都可以出現嘅。咁即係話咧，每一點都可以發勁。咁但係咧有一啲因為劍法嘅問題咧，由於劍法嘅應用咧，所以咧有一啲發勁咧必然係喺嗰個招式裏邊出現，而其他招式咧就未必會係容易發勁得出嚟。所以咧就希望大家咧就睇完之後咧係細心去琢磨下佢，同埋咧就演練下佢。跟住我係為大家表演簡化太極劍32式嘅上半部分，希望大家細心欣賞。開式嘅時候，一動無有不動，然後平肩寬開左腳，用個丹田之氣提雙手，再沉返落嚟，雙手打個圈，開馬，右劍指指前，擺馬上，左劍柄頂，然後交劍起最丹田並步點。向後打個圈，然後回身持，再回頭劈，向前撩劍，左右平帶3次。6個輪劈，左邊輪前邊劈，回收再持前。開步要注意嘅就係我哋用丹田之氣，提手亦都係用丹田之氣將氣向上提。我哋要注意個腰同埋個胯係轉動，帶兩隻手臂。跟住個點劍揸咗劍之後，係用手腕發力向前點嘅。再加上呢個並步，呢個丹田聚氣嚟到去加強個力，回頭劈，跟住向前拉嘅時候，我哋係用腰帶，用個腰帶劍向前斜30度至45度，係做一個平帶。劈嘅意思呢，就要成身墜落去啦。收劍亦都係一個短勁向裏收。再順勢向前刺。下節，跟住挨右再逼步左腳向前刺。轉身盤劍3下，提右腳捧劍，順勢落馬，逼步衝前刺。
打個圈左撩，再一個圈右撩，回頭用劍指指前，再雙手捧劍並步丹田氣向前刺。左右攔劍係由下向上撩嘅，左右攔劍要做3次，係斜步出30度至45度。跟住擺馬向前，但係個身向後反刺，提一提劍，再回身刺，向回頭劈，前邊點，獨腳平托。做下節嘅姿勢要用全身嘅腰轉動，下節之後收一收右邊，再弓步向前刺，轉身回頭盤劍3下，再捧劍，用全身嘅力向前刺咗之後，順勢落馬衝前再刺，跟住做撩劍，左撩，跟住打個圈右撩，回頭用左劍指指前定馬。再捧劍，用丹田聚氣嘅方法向前刺。呢個攔劍係要由下向上攔，係一種撩劍勢。我哋撩劍嘅時候要順腰同埋胯嘅轉動嘅力，跟住向後刺，提一提劍向前再刺，回頭劈，跟住前邊點劍要用手腕。啱啱我哋係睇完簡化太極劍嘅上半部分啦。咁我哋睇到我哋呢個太極劍呢，主要呢就係揸劍嗰個劍法係好重要嘅。咁首先我介紹呢就係初頭開式嘅時候呢，揸劍呢，用左手揸劍，食指係可以伸直嘅，然後拇指同埋其他3隻手指呢，就喺度合攏食指，咁係咁擺嘅。另一隻手指呢，另一隻手呢就係用劍訣，即係2隻手指食指同埋中指伸直，其他3隻手指係合攏嘅。如果呢邊右手揸劍嘅時候呢，我哋左手呢要揸劍訣，亦都係同樣食指同埋中指呢就伸直，其他3隻手指呢係合攏嘅。通常我哋一定係揸劍訣嚟到去做護手。咁喺呢個右手揸劍嘅時候呢，我哋會睇到呢有2種方法，一種就係完全係
揸劍柄，另外一種咧就係有隻食指咧就係托住個劍托嘅，咁係嚟助力。我哋兩種揸法都係可以。咁如果我哋係揸把重劍嘅話咧，好多時我哋係需要一隻食指咧，就喺個劍托嗰度綁住。另外咧，我哋嗰個劍法裏邊咧，好多時咧就要用個腕力。我哋平時練劍之前咧，最好做一啲熱身咧，就係試下用個碗，用個碗嚟到去將個劍咧旋轉，呢個係腕力。喺嗰個演練套路嚟講咧，我哋需要咧就個馬步腰全身，將個氣咧就帶到個手部，咁令到個劍嚟到移動嘅。咁呢個係一般內家拳嗰個應用方法。所以我哋如果係出一個叫斜飛嘅動作咧，我哋先行步，跟住先至行劍。行劍嘅時候咧，我哋個腰咧係先帶動嗰個劍身向前嘅。咁呢個就要用個腰力嚟到去打劍嘅。又譬如我哋個左右撩劍嘅時候咧，開步，然後先係用個腰嚟到帶到佢把劍去到一個水平位。開步，用個腰帶到呢個水平位。咁嘅時候咧，就會係將呢個咁嘅劍法咧表達出嚟。咁亦都係一個太極拳嘅拳理。另外咧，有一啲叫點法，劍係好多時用腕嚟到點嘅，即係用個腕力向下點。有一啲咧係劈嘅。如果要劈嘅時候咧，我哋全身咁樣劈落去，用個身沉，就唔係用個點嗰個腕力啦，係用成個身加上個手臂力係劈嘅。如果係點咧，就用腕力嘅。咁另外咧就係發勁嘅問題啦。如果我哋玩劍嘅時候，好似我哋玩咗個野馬分鬃，我哋揸劍亦都可以做一個野馬分鬃嘅動作，就係咁樣斜拉。但係如果我哋玩野馬分鬃係玩發勁嘅時候咧，我哋玩劍亦都可以係斜拉嘅時候咧，將個身咧帶個氣去到個劍嗰度，咁亦都係發勁。咁如果我哋玩嗰個劍咧，玩唔出嗰個太極嘅意思又唔得嘅喎。所以咧，我哋喺玩劍嘅時候咧，除咗嗰個法度、嗰個技擊上面咧，個劍法嘅技擊上面咧，就一定要玩到嗰個太極嗰個意義出嚟。於是乎咧，我哋玩劍嘅時候咧，我哋無論邊一個動作都好，包括咗過渡，我哋都係要用個張力嚟到玩。張力嘅意思即係話，我哋個劍要向前行，我哋又唔好俾佢向前，但係佢最終咧都係向前。咁呢個就係張力啦。咁呢個太極劍，因為要打個太極出嚟，所以咧我哋亦都要做一個咁嘅張力，表達呢個太極嘅狀態，咁先至玩得好呢個咁嘅太極劍嘅。咁呢個就係簡化太極劍裏面嘅重心，希望大家細心去研究。
歡迎大家收睇養生修談道教武術嘅簡化太極劍32式嘅下半部分。上一集呢，我哋睇咗上半部分嘅簡化太極劍啦。咁呢一集呢，下半部分呢，我哋會發現到呢有一啲部分動作呢係有發勁嘅。咁呢一啲動作呢係作為大家參考，或者大家可以唔發勁嘅。咁但係咧，就喺啲演繹上面咧，我係想傳達於呢個陳家太極拳嘅影子，所以咧就有一部分係發勁嘅。咁希望大家細心欣賞啦。我提左腳，再落馬，圈左邊劈，再扭前腳，再劈，鬆身轉腰做斜飛。吊馬喺右邊，由腰出向前刺，再收劍，要用短勁轉身，弓馬前刺，放鬆身交劍，劍指合馬。我提左腳，再落馬，圈左邊劈，再扭前腳，再劈，鬆身轉腰做斜飛。吊馬喺右邊，由腰出向前刺，再收劍，要用短勁轉身，弓馬前刺，放鬆身交劍。啱啱我哋睇完呢係簡化太極劍嘅下半部分。咁上一次我哋已經介紹咗嗰個上半部分嘅簡化太極劍啦。咁希望大家結合埋上集同埋下集，咁喺屋企多多練習，嚟到去體會下呢個簡化太極劍嘅劍法同埋太極嘅哲理。我哋玩太極劍呢，就有一樣嘢要注意嘅，就係
我哋嗰個劍法嘅問題，因為我哋打太極拳咧都係要講求拳法嘅，我哋打太極劍咧都係要講求劍法嘅。劍法係一個獨立嘅技擊嘅形態，我哋喺實戰上邊咧用劍法嚟到打，但係我哋練習嘅時候咧，我哋係用一個太極拳嘅太極嘅拳理嚟到去打，所以我哋要打出嗰個劍法同埋打出太極呢個意義嘅。咁喺呢個技擊上邊咧，我哋劍法咧都係獨立於自己嗰個技擊，即係嗰件兵器嚟到去講嘅。所以我哋要打出佢嗰個撩啊、帶啊、刺啊、或者截啊、攔啊、收啊等等呢啲咁嘅劍法。咁喺技擊上邊咧，實戰上面我哋都知道咧，打起交上嚟咧，兵器互相接觸咧，就一定係快㗎啦。所以咧喺呢個太極劍嗰個應用嚟講咧，一定係快嚟到打慢嘅。咁所以我哋發覺有一個問題就係話，我哋點解打太極簡化太極劍係打得咁慢嘅咧？我哋係練功嘅。練功嘅意思咧，我哋係要打出呢個太極劍嗰個太極嘅哲理。咁但係咧，我哋千祈唔好忽略呢個咁嘅哲理之餘咧，我哋要打呢個劍嘅劍法。咁所以咧，我哋喺以下嘅環節咧，我哋會介紹一個對策，將呢個太極劍嗰個劍法咧點樣去應用咧，就演繹出嚟。咁呢個咧就係包括咗我哋整套嘅32式嘅太極劍嘅內容，譬如帶啦，同撩嘅唔同咧，點劍用手腕力啦，或者用劈劍係用全身腰膊力同埋個臂力打出嚟啊咁樣。咁喺呢個細緻裏邊咧，我哋會選擇一啲長兵器或者短兵器嚟將佢對策嚟到應用出嚟。咁喺呢個時候咧，我哋會發覺咧，我哋個節奏會快嘅，同埋速度好強嘅，同埋嗰個應用嗰個效果咧就表達得非常之敏捷嘅。以下我哋睇下呢個簡化太極劍嘅對策嘅片段啦。下節指前一劍格之後向前用劍指點穴，通常點嘅穴位係喉嚨啦。並步點劍係並步聚丹田之氣，然後借呢個氣嚟到點劍。獨腳反刺係挨身閃步，然後喺另一邊嚟到去打佢。左右平帶係左右隔開之後咧，沿住個兵器順住個勢入馬嚟到去削對方嘅手腕。獨腳輪劈係下邊輪咗兵器之後咧，順勢飆步上嚟到劈對方。退步回收係用短勁係阻截前嚟嘅兵器，然後逼步上獨後腳嚟去刺。退馬下截，然後走馬平刺，就係喺下邊截咗兵器之後咧，掃開另一個攻擊，再向前借勢刺。轉身盤劍係盤開左右或者上下嘅來勢。捧刺，然後進步追刺嘅意思就係順住個勢嚟到去再追加一個攻擊嘅刺劍勢。虛步撩由下低向上，向住對方嘅中路撩。右弓步撩亦都係同樣係下邊向上撩。虛步點劍要用手腕，點劍勢係手腕嘅力。虛步輪劍係要用腰肩膊一齊咁樣係聚住個力落去要殺。入馬斜飛閃開之後入馬，然後挨向前右邊削過去。虛步回收係截咗劍之後借勢轉彎，轉彎之後可以喺上邊劈過去啦。
我哋睇完呢個太極劍嘅對策咧，同埋我哋知道咗呢啲太極劍嘅招式嘅應用之後咧，我哋發覺咧，呢個簡化太極劍其實咧與其他嘅劍咧係基本上係相同。點解咁講咧？因為劍法本身就係喺技擊實用上邊演繹出嚟嘅。太極劍亦都係有崩啊、收啊、撩啊、刺啊、帶啊等等呢啲咁嘅劍法嘅，所以喺睇起上嚟咧，我哋嘅應用同其他嘅劍係基本上係一致嘅。又到我哋武術問題嘅時間啦。我哋而家問一個問題，就係當我哋練習簡化太極劍嘅時候，我哋要用以下邊一種劍嚟到去練習呢？ A. 伸縮劍 B. 木劍 C. 重劍 D. 係輕劍。呢個問題嘅答案應該係 C. 重劍。輕劍係太輕啦，因為我哋要練呢個手腕嘅法度，所以咧應該用一啲重啲嘅劍嚟去練習比較好啲嘅。木劍亦都係太輕，咁所以答案係重劍。今次我哋係問呢個簡化太極劍係源自邊一家嘅呢？ A. 陳家 B. 楊家 C. 袁家 D. 張三豐。呢個問題嘅答案應該係 A. 陳家，因為呢個簡化太極劍佢表現個形式咧，雖然係楊家，但係咧就係由陳家嚟去編定而成嘅。最早嘅太極劍應該係陳家。